早晨，早晨我隻腳有啲痛，有啲咩痛啊？嗰啲膝頭哥。呢個係咪叫做膝蓋骨關節綜合症啦？我點知啊？你好似好叻咁嘅，我梗係叻啦你識噏得出嚟。梗係啦，因為我有個朋友佢好叻噶嘛喺呢方面。好，咁我哋早晨啊 Ronnie，早晨 Ronnie，早晨。好啦，咁啊，今日裏邊呢個我就冇聽過嘅，上次同我哋 recap 少少，呢個係咩症啦，同埋有啲咩可以醫佢啦。OK， 呢個其實咧係個膝頭哥嗰個嘅痛症嚟嘅。咁一般嚟講咧，就可能係同個退化有關啦，或者係用得太多有關啦咁樣講。咁所以如果你譬如話好多嘅人都試過啦，企起身踎翻低，我示範一次啊，各位導演啊！你真係嘅喎！我每一次萬試萬靈啊，所以我已經患上咗呢個症啦。係啦，佢係次次都係最次都得嘅，唔係威啊！我知道，我已經患上咗。咁佢係咪真係呢一個膝蓋骨關節綜合症咧？會好大機會，好大機會。因為每次佢啲醫生嚟啊，咩嘢嚟啦，我梗有係中嘅喎。下次有冇唔安排呢啲？好沮喪，好慘。係啦，咁通常有嗰啲聲咧就會有個機會係好大。係啦，因為30歲我咁講，30歲以後咧就開始。32、3。啱啱掂到呢一個 mark。哦，原來係咁。好啦，咁啊，但係我哋不如咁啦，嗱，既然有啦，係有咩村民先 ？OK， 嗱，村民咧其實就好幾樣嘢我哋可以做得到嘅咁樣樣。咁我哋屋企自己做得到啦，去醫生度亦都可以做得到。咁第一樣咧就 price 好簡單 ，protect，OK， 同埋咧 rest， 仲有 ice，OK。咁即係話如果我哋有啲動作係做得特別差啲嘅 ，OK， 會做咗會令到佢特別痛啲嘅咧，我哋就避免去做啦。咁所以第二樣就係 rest 啦，咁要休息咯噃。如果因為做得太耐嘅緣故 ，OK。第三就 ice， 即係咧敷冰。OK。敷冰嘅原因係咪因為入邊腫咗咧？所以要敷冰咧？因為咧呢一個情況，但係呢一個綜合症裏邊咧，其實會腫嘅機會係好低嘅，主要係因為痛嘅緣故咯，咁樣講。我就暫時未有痛嗰樣嘢，需要 prevent 休息下。係啦，呢樣嘢啦。咁另外咧，物理治療啦，OK， 物理治療包括譬如話可以做個 muscle stim 咧，即係話嗰個肌肉嘅電療啦，做 ultrasound 都可以幫助到嘅。咁另外做翻 adjustment 啦，呢樣嘢好多時我哋會 miss 咗就冇睇到。呢個真係 adjustment 就係嗰個 chiropractic 脊骨神經科嘅矯正，因為咧其實我哋講緊都係嗰個嘅關節。都諗到嘅其實。唔係喺做個背脊，係做個膝頭哥。你都做埋做到，因為咧個膝頭哥定係拍你講你你幫我整個拍，但係點咧？因為本身咧嗱個菠蘿腳喺度啦，咁另外有個股骨同埋個小腿骨，咁呢度3個骨夾埋就係其實一個關節嚟嘅。咁如果個關節係有移到位嘅時候咧，仍然都會影響個膝頭哥咯。明白。OK。咁啊，仲有啲好似按摩得唔得咧？按摩當然可以啦嚇，主要咧我哋 focus 翻咧其實係大腿同埋小腿嘅肌肉。OK。咁大腿講緊大腿前邊嗰塊肌肉。咁陣間咧我都會講到啲運動或者 stretch， 我哋可以 demonstrate 一下。要教點樣可以做到呢啲好簡單嘅 stretch 嚟嘅。OK。好啊。好。咁啊，仲有我知道咧，我媽咪就成日過親嚟加拿大咧，就去 Costco 嗰度。成一就維他命。嗰啲 glucosamine 啊，再加埋唔知乜咩收肥，我唔識㗎啦。係咩嚟嘅咧？呢啲 glucosamine 咧其實係一個營養嘅加添劑嚟嘅，係一個 supplement dietary supplement。主要咧佢就係話部分咁樣幫你修復翻嗰個膝頭哥嘅關節，或者任何退化嘅關節。咁所以如果個關節係有退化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可以試下食呢一樣嘅。印證到㗎，我媽就嚟親咧，佢食咗我諗 from 都有10年啦。點解好多人都會食呢隻嘅 glucosamine？係啊。Very interesting，因為點解咧？其實初嗰個 study 做出嚟咧，其實喺啲 WOWO 裏邊做出嚟嘅。咁佢哋食咗之後咧，OK 係啦，係有 improvement。不如人都 exactly 就係膝頭哥咁樣樣咯。兩樣嘢喎，人嘅糖尿病咧係俾狗舐完之後，係 UT 嗰位 professor，咦點解隻狗會舐啲尿咧？就發現咗糖尿病。知道有糖尿病。所以狗都幾緊要喎，對於咁變咗咧，其實嗰個係會幫助到個膝頭哥會好翻啲嘅咁樣樣。係啦。咁嗰啲 orthotics 咧，即係嗰啲係咪 braces， 即係戴嗰啲箍啊咁？Actually 係着喺個腳裏邊嗰啲，因為咧我哋講過。即係嗰啲剪啊。係啦，係剪，冇錯啦。因為本身咧就係話我哋由腳開始影響到個膝頭哥，咁所以如果我哋 correct 到個腳嘅 issue 嘅話咧，就直接幫到個膝頭哥。咦？咁如果你咁講，即係譬如有扁平足嘅人，會唔會特別易有呢一種嘅？冇錯啦，又有啦，又中啦！我由細到扁到而家，所以我細個已經我諗十零歲我都已經拍㗎啦。即係所以唔可以醫嘅其實。而家有冇做緊鞋墊啊？冇啊，仲更加衰喎！嚟揾你啊，嚟揾你。好啦，跟住同我教啲即係未做 stretching 未做到即係訂做緊，但係要做 stretching。OK， 好啦，做係咁啊 stretching 好簡單嘅啫。咁我哋練要拉或者要練咧，就係大髀前面嗰塊肌肉。OK， 咁啊點樣做咧？咁我哋可以企起身試下啦。企起身。好。咁咧就如果我哋講係話要拉大髀前面大腿呢個地方咧，就好簡單嘅啫。我哋咧就將個膝頭哥屈起，揾個手揸住佢，係啦。咁咧就將嗰個腳踭咧就拉向個 pat pat 嗰個位置裏邊。係啦。嗱，我哋留意咧就兩個大
髀咧係要連即係貼埋一齊嘅，貼埋係啦，唔會前唔會後嘅，貼埋一齊嘅咁樣。咁係咪 feel 到大髀？將嗰度就有啲褪咗前啦，褪翻後少少個大髀。即係你膝頭哥要平排。係啦，拉後啲，拉後啲。再拉後啲個膝頭哥。再拉後啲。冇後。呢一隻腳個膝頭。我呢隻個。係啦，冇錯啦，係啦拉開啲。如果你覺到咧大髀前面嗰度扯住咧，咁就好扯住咯，大髀前面都係咁拉。係啱啦，係啦，因為你嗰個地方緊，所以就做呢個動作啦。哦。就拉緊。咁啊兩邊都左右嘅都要做啦。咁另外有冇啲咩？仲有啲咩？嗱，另外咧就有啲 exercise 我哋可以試下做嘅，OK？咁就要拉大腿啦，亦都係練翻大腿。咁所以咧我哋可以用呢啲 exercise 去幫我哋。咁啊，你一個 towel exercise 咁好簡單，我哋揾個 towel 捲起佢。揾條毛巾捲起佢。係啦，towel 毛巾捲起佢就瞓低，OK？咁你將嗰個毛巾咧就擺你膝頭哥下邊。哦，膝頭哥下邊係啦，咁咧就用嗰個膝頭哥壓落嗰條毛巾度。用力相反方向壓落。壓落條毛巾度。咁啊條毛巾主要就係俾啲嘢你去壓嘅啫，其實你唔一定要做呢樣，但係大部分。你可唔可以你老公俾你壓都得嘅？冇喐，衰佬嚟。咁另外啦，呢個就簡單啲嘅，咁啊複雜少少點咧，我哋可以坐翻低做啦，咁樣樣嚇。坐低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可以遞高我哋隻腳啦，開始。咁所以一開始嘅時候咧，我哋可以咧就係話就咁遞高就得啦，OK。咁啊難度複雜啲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加少少重量落去啦。咁譬如話拎條 tube 啊，即係一個啲膠帶啊，少少啲重量。冇錯啦，咁啊慢慢我哋練翻個大髀嘅肌肉。即係最緊要咧，就係練呢一嚿肌肉，等佢唔好咁梯。係啦。咁啊，因為時間仲翻少少，不如嗱 exercise 開下次又教我哋多啲啦。有冇咩我哋即係切記唔可以做嘅咧？切記咧就係話我哋要 avoid 啲 high impact 嘅 exercise 或者運一啲動作咁樣樣。high impact 羽毛球都係啦。羽毛球都係。係咪嗰啲？係啦，冇錯啦。所以咧，如果譬如話選擇去做啲大氧嘅運動嘅話咧，其實跑步就唔係咁好啦，因為每一次都個力游水或者游水好啲啦 ，elliptical 啦，踩單車啦，嗰啲就比較好啲。咁另外着鞋都係要留意啦。OK，鞋咧就其實唔好着啲太耐，太耐即係太耐 worn out 咗嘅鞋，其實唔應該着咯。咁啲人就仲唔捨得抌㗎就係。舒服擺到睇就怪得咁幾廿年，30幾年嚟真係。係。好，呢個時間我哋要聽一聽阿 Kitty 同我哋講下天氣，不過多謝晒 Ronnie。OK，thank you。